5, 4, 3。調味咧唔關我事，係廚房出嚟。食到啲窿味咯。冇諗到我哋第二日都變咗做章魚燒。起飛咯！準備出發我哋7日6日嘅大阪之旅。我哋出到市區，其實都已經差唔多天黑啦。快速睇一睇我哋第一間嘅酒店先。我對呢間酒店都幾滿意，因為地方好闊落，基本嘢都齊，仲有廳同更衣室。最重要嘅係酒店就喺地鐵站上邊。整理咗一下，我哋就好快出去行下啦。第一日嘅行程其實都係周圍行下。章魚燒。冇諗到我哋第二日都變咗做章魚燒。跟住路過見到有人買鯛魚燒喎，所以就買咗抹茶口味嚟試下啦。你影呢個啊？而家食啊！喺入邊，100yen真係15蚊。係。但係咧，佢唔係即場整㗎咯，佢係已經整好咗一嚿嚿，抌翻入去整翻熱佢㗎咋。係咯，佢淋啲蛋漿。佢冇即刻去撈啲魚翻嚟咯。佢冇即刻淋啲蛋漿再鋪咯，佢已經整好咗。食啊！好食喎，都甜啊，係啊。甜啊！甜啊！我第一啖好甜。夠新鮮咯，佢應該喺條河度即刻捉住。好無聊啊你！由於我男朋友打邊爐之鬼啊，所以我哋第一餐都係打邊爐。仔好似 cooking mama。可能我哋孤陋寡聞啦，但呢度可以嗌芝士放喺塊肉度等佢溶，噔噔就會變到咁嘅樣啦。睇下佢，好似個手都震埋啊！一日嘅戰利品，我買咗2條毛毛嘅頸巾，我覺得好得意，我想送1條俾我媽，1條俾我自己用。但因為太凍，所以已經用咗。呢一集最新出翻重新編製嘅漫畫咯，雖然係日文，但係我覺得好有紀念價值，所以我好想買咯。跟住我最近咧都有好多粒，所以我就買咗呢一個嘅。呢個係咪火山泥啊？火山泥 cream 啊？呢個咩嚟㗎？哦，呢個啲化妝棉波波，同埋買一支粉底液，因為我覺得自己用緊嗰支唔夠。見唔見到佢寫乜嘢啊？不准賴床。做唔起身。呢條。今日行程有啲趕啊，因為我哋買咗大阪周遊券，要跑幾個景點啊。第一個就係大阪金色生活館。呢個係江戶時代咧，見似銀魂入邊咧佢哋啲屋咯。展館主要就分咗2個部分，第一部分就係按照當時歷史重現翻江戶街道同埋當時嘅店鋪面貌，仲可以試玩當時流行嘅玩具。哦，睇得出當時嘅玩具比較樸素，多數都係自己同自己玩嘅。我想講，如果你出生喺呢個江戶時代，你會冚頭啊！係啊！哇，雞籠！雞籠係喎。展館嘅第2部分就係我哋比較熟悉嘅近代大阪啦。其實同而家已經好似。呢度做印刷，有橋啦。呢度咧就係威魯士啊，本身係日魯士。幾時到車路士？呢度嘅車魯士嚟㗎。參觀完金色館之後，其實我哋已經超出咗原定嘅行程啦。為咗趕行程，我哋就喺附近食個飯，竟然超級好食。佢個三文魚同三文魚腩完全係入口即溶。太上之第1名嘅青花魚都有幾好食，所以都嗌咗，唔差嘅，但係冇前面嗰2個咁衝擊。食飽咗就走出去搭大阪城御座船啦。呢度係導遊話觀賞大阪城嘅最佳位置，呢度收埋咗一個護身符石像，你搵唔搵到啊？就係呢度啦。哇！參觀完大阪城，咁啱見到有小火車喎，所以我哋就臨時改搭咗啦。車上面會有廣播介紹唔同嘅景點，不過全部都日文嚟㗎，遊客就要注意啦。另外仲可以喺第2個角度觀賞大阪城添。原本下一個景點呢，就係去通天閣嘅展望台。當一切都看似順利嘅時候，章魚燒。好驚啊！我俾你呃咗嚟話，我都冇話想玩呢個，我話就係想睇展望台，逼我要玩呢個。5, 4, 3, 2, 1。
哦，hello。點解你講一段啊？好慢咯。喂，佢唔係真係咁快，同埋佢有顏色咯。但我冇咩冇睇到，我就睇到有馬路商冇望到出邊啦。我都望唔到出好邊。驚啊！玩完 Tower Slide，我哋行程大落後啊，得返個半鐘食飯加搭車。我哋本住嚟大阪一定要食大阪燒嘅念頭，所以就入咗間鋪頭食大阪燒啦，開始咗我哋地獄廚房之旅。嗱，我係唔識嘅，煮氣隨時保持2秒距離，唔記得咗添。可惜專業人士就係幫我哋落完料就走咗啦，由得我哋自生自滅。太肚餓啦，所以嗌咗章魚燒嚟食。果然專業整嘅都好好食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揭曉嘅薯蝦豬，我哋嘅製成品。有第一啖你覺得點啊？呢個笑容係代表咩意思咧？調味咧唔關我事，係廚房出嚟。食到啲燶味咯。我建議都係相信翻專業人士嘅手藝啦，因為好似呢個蛋奄列咁樣就係天淵之別啊！下一站呢，就係去道頓堀嘅 Wonder Cruiser，但因為我哋搭錯車，所以時間變到勁趕。笑死！呢度係我哋唔小心撳錯咗相機入邊 zoom 嗰個掣咯，跟住點知個 MC 以為我哋影緊佢喎。但呢隻船真係極度推薦啊，因為 MC 咧帶動氣氛好好啦，仲不斷教動日文傾偈，跟住周圍同側邊啲人 say hello 啊、晚安啊咁樣啦，同埋遊人咧側邊都係好俾反應嘅。最後仲要停喺固力果人俾你同佢合照。最後嘅最後，我哋都係死心不息，好想再戰大阪燒啊！不過今次咧就交俾專業人士啦。今日食嘅係叉添，點啊 OK 啊，係咪好食過你自己整啊？緊切齋睇賣相都高下立見啊！真係。第二日完 ，Day 3 USJ 打大佬。